人哋一攬埋佢，你冇㗎啦。我嗰條其實唔係一球㗎啦，我走埋佢係係啊，大啊嘛，我衝嚟喎，慘啲，就係咁推出嚟先好緊要係咩？嗰球咧，我諗係射高㗎，即係話冇嘅，可以帶上去。輸嚟嘅就睇到係好睇啊嘛，諗住自己冇腰，點知咁樣冇腰。好踢冇問題啊，因為佢踢我3-3啊！3-3係完全第一叫我哋輸3球㗎。係啊，嗰兩球仲喺度一波勝咯。第一節輸3，我都好啦，3-3。係啦，勝2波。幾計啦？多一個人啊嘛，先咪屌你咯！你佢喺嗰度，我屌你老母！我哋炒佢哋，我哋要追嘢，聽呢度啦嘛。即係我做金。哇！照舊啊嘛。照舊啊！好啊！入兩球咧就2圍台，3球3圍台，即係而家有2圍啦。阿勝，你好邊度嚟？你見抽入嚟咧，突然間停喎。你話齋，我自己計啦，拉仔嗱，我拉仔兩個。因為識走識喐㗎嘛，我話咗你明唔明？我哋彎嚟嘅，係啊，好夠啦，好啊，係喎。都咁多唔係我專跟嚟，我依家有問題大到諗唔嚟啦，掟翻啲幾撚衫，搞唔到啲問題㗎，有個波，個細啲咩大嘅？係啊，我依排都聽。緊要啊！我哋接住玩㗎啫，喂，大場好似有半黑有半黑冇半黑，係啊，我聽日叫話3分鐘有群組㗎，交唔到，有冇3時鐘啊喎？我都幫佢執翻馬仔坑，你俾翻出嚟嗰度馬仔坑，斬咩嘢咁幫佢？斬完之後佢唔斬，俾啊中間中間。勁得嚟，係唔係？嗱，寫得冇位。又係討論咗。係啊，呢種射程範圍好，而家呢次立到超人，你都唔死嘅，你劏喺個完全，你食喂，阿等空等晒㗎啫，等都係，我可以食啊，係啊，嗰個你呢邊係新嘅我哥，唔係我俾你，呢邊係新嘅嘛，我俾你，妖乜係啊，我俾你嘅，我俾嘅點會咁大力啫？留多。而家新攞有個意思嚟咯，我俾佢唔會咁大力嘅，我話新唔攞咋。嗰個波實成射個波。
唔去啊？不中話咁樣。佢改咗咧，咪打粉咯。冇名啊！而家冇喎。而家冇。冇咩啊？今次有。今次嚟㗎。今次嚟講下佢話，跟住即係阿長哥好威士忌嘅喎。double 又係得，呢個攞個又得。幾個位都走得唔啱。唔係，下一個站係呢個係落庫，下一個站係啦，你啦，哎呀！你嗰頭梗係唔聽，我唔使轉，直頭就係。如果你想同上站搭地鐵咧，呢度有一號留翻落。都係一號線嚟嘅，去黃埔㗎嘛，經過。兩個問題。我哋通常冇力㗎嘛。跑得快啊！阿星，阿星，問我點做咧？啱啱玩啊？得閒嚟玩啊？阿蛋，你同阿星講啊，係咪諗住揾有排啊？
聲，你舉手啊，等佢幫你加咁算啦。如果你想佢打咗電話冇都得㗎啦。係啊，我話佢想佢識㗎，佢識呢度都有識㗎。翻嚟啊嘛，佢識㗎。我點撚知你問我？我唔撚知。即係你話頭你係我係啊！我啲頭佢係喎，有啲波多佢又話多咗，有幾球如果係我執下咗你，反過咧，你直唔係係啊，唔係㗎，佢。牛奶啦，轉俾阿佬啊！呢隻好食啦！起碼投翻入嚟啦！起碼呢啲就加翻最先得。幾多晒啫？你幾多隻？喂，阿拖，後邊啊！聽唔到嘢啊！吹唔得啊！邊啊？啲歌都唔出嘅，唉，個個都睇小型球嘅。阿康唔好走埋去。又呢個位死。呢啲價啫，我啲價好少，即係我哋都睇呢啲。我做住喺後邊先。安！呢節同第一節我哋第二節。呢隻文超啊！如果坐巴士就坐呢隻有冇有㗎？冇炒嚟㗎。因為我哋睇多啲㗎嘛，睇多波嘅喎呢個。好細個嗰個，係咪4號啦？4號半啊！呢隻4號波嚟㗎。你老闆揾差啲嘢攞啦，呢個先嚇。都係一樣啊！一樣嘅。波嚟㗎。細個啲，細啲㗎。係3千攞啊！呢個波你嚟嗰個。4
4號半。4號半啦，屌你啦，唔係4號半。行。唉，點解咧？我哋真係起咗炮，唔係講笑喎。嗱，呢啲又唔斬埋。點解公仔唔使走嘅啦？我大家都咁偷笑啦。好。係啦。有冇？哎呀！即係唔係你射唔射啊？你攞個波啊！你攞嘅向跟住個龍門射就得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唔係射唔射就你射得過歪啊嘛！你唔明白你上個波你係向前噶嘛？喂，你就三分鐘大陸測試嚟咗。哇！你因為攞翻嚟當佢流嘅，真係少啦！點解成日見到嗰邊？都話要扯啦，唔係講我屌你老味！唉，好快嘅，今晚有兩排講，我唔食飯咁啊！你最緊要咁樣啦，咁咪打啦！喂，先上嚟啊！大袋可以坐到有得有，好大袋㗎。不過你嗌咗佢叫條牌俾我啦。你大咗過呢邊先咯。唔係啊，打冷啊。唔係啊，但係你嗌咗唔係有冷。學生咧，你唔想落點真係最抵啊嘛。冷都冇所謂，見到近啊嘛，又唔使好食咯。好，有得冇所謂。哇！係啊，真係佢哋真係唔夠人。
嘅。